Oh no！即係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因為 Facebook 暫停，所以揾我去做 Google 廣告咯。呢個有啲料到喎，我真係有一個客做旅行社嘅。今日咧要講呢個 topic 咧，我覺得都幾有趣，就係咧點樣用 AI 再加上呢個 Google Analytics，然之後咧做得到我哋 marketing 裏邊一個好重要嘅動作，就係咧去發掘我哋嘅 persona， 即係我哋買家嘅角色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做 online marketing 嘅時候咧，成日都面對一個問題嘅，就係我哋唔係好知道隔住個 mon 坐喺對面嗰個人，佢係一個咩嘢嘅人啊？佢咩年齡啊？佢係中意啲咩㗎？有啲咩興趣咁樣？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用到呢個叫買家角色啦。因為咧，當你用咗呢個買家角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好清楚知道啊，到底坐喺對面呢個係一個妹妹仔，我哋要點同佢講嘢，定係一個老人家，我哋要點同佢講嘢？我哋就攞得到個分寸，亦都可以話我哋知道我哋應該點樣我哋嘅 marketing campaign 係最對得到佢哋説話。呢個咧就係 persona 嘅用法啦。咁咧喺今日我進入去點樣透過 AI 再加呢個 Google Analytics 去搞呢個 persona 之前咧，我想有個 foundation 啊，因為咧等大家大概都了解到咩嘢係 persona 點解咁重要，所以你俾少少時間我希望係幾分鐘啦嚇，可以好清楚咁講下咩嘢叫做 persona， 然之後你先撳入去睇 Google Analytics 嗰啲嘢點去 set 個畫面要點做 persona， 我哋要點去諗咧？第一樣嘢我哋其實需要咧知道嗰人嘅年齡或者係性別。頭先講過啦，即係哇，如果隔離坐緊嗰個係60歲嘅 uncle 或者係18歲嘅 teenagers， 其實你講嘢嘅方法咧係好唔同嘅喎。可能你對60歲嘅 uncle， 你講嘢嘅時候未必要講好 tech 嘅嘢啦，但係你可能對住一個18歲女孩子去講嘢啦嚇，咁可能你講嘅 terms 咧又要迎合翻呢個年代佢哋想要講嘅 terms。呢啲咧都係 persona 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嘅嘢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知道佢哋嘅身份啦。譬如咧，我哋做 B2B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對住個老細講緊嘢，同埋你對住個員工講緊嘢咧，其實可以係好唔同。如果你對住老細講緊嘢，佢可能就好直接地想知道到底賺唔賺到錢，或者係 cut 得到幾多 cost。咁但係你對住一個同事去講嘢咧，可能相對上佢哋會 concern 嘅係，我點解要用你呢個 service 咧？我點樣去同我老闆 present 啫？我用咗你呢個 service， 我會唔會賴嘢咧？所以咧，你諗 persona 嘅時候，嗰個人嘅身份咧，其實都影響咗佢可以接受到啲咩嘅信息嘅。第三樣嘢，當然就係佢哋嘅動機或者目標啦。可能佢今次去到你嘅網站，佢或者揾緊呢個 service， 佢可能純粹係格下價，呢個係佢嘅動機。又或者佢已經有一個好強烈嘅需求，就係我而家咧就係想買一樣嘢㗎啦，我想揾人嚟幫我解決咗佢。當然有一點啦，就係我哋要諗下影響佢購買嘅決定係啲咩。有啲人咧，佢好容易咧，佢係會俾一個即係優惠，或者係一啲好 price-seeking 嘅。總之佢平1蚊，佢就買嗰樣嘢啦。但係有啲人咧係調翻轉喎，即係佢從來咧都唔係好 price-seeking 嘅，佢反而覺得咧1分錢1分貨。如果我俾得太少錢，可能嗰樣嘢出嚟個水準唔係咁好嘅。但係咧呢啲嘢咧唔係淨係靠諗嘅，其實更加重要咧係我哋要做好我哋嘅 research。其中咧有好多嘅方法嘅，有啲人就會講呢個 qualitative 啦，即係譬如可能咧，即係啱啱開始嘅時候，你有你第一個客，你認真同佢對待相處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佢有啲咩嘢嘅需求啦，有啲咩嘢嘅痛點啦，佢係男係女呢啲數據咧，你都可以同佢相處裏面咧可以攞到係好高質嘅。但係咧可能咧呢個只係反映緊1-2個客人佢哋嘅諗法。除咗 qualitative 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做一個叫 quantitative 嘅。簡單嚟講就係一啲數據嘅分析啦。有啲人會做問卷嘅，但係咧今日我教呢個方法咧，我覺得好有趣嘅，就係咧我哋入去我哋網站嘅後台，打開我哋 Google Analytics， 然之後咧攞晒啲 data 出嚟，抌俾 ChatGPT， 令到佢咧做到個好好嘅分析，知道到底我哋坐喺對面或者隔住個 mon 嘅嗰個人到底係邊個，而改善到我哋廣告嘅成效。好，入到嚟 Google Analytics 嘅後台啦，如果你未安裝，可以睇翻之前嘅片。要點樣可以揾到一啲買家嘅 data 咧？我哋可以撳呢個探索，然之後咧新建一個空白嘅探索。入到嚟咧，你會見到呢個任意形式嘅。我哋咧揀咗維度同埋指標嘅一啲數據出嚟先。打開維度啦，撳呢個加號。我哋要知道我哋嘅客戶係啲咩啊嘛，所以打開客層，撳開年齡、性別同埋興趣。另外咧，我都想知道咧佢哋去過我哋網站邊一個頁面，從而咧了解佢哋對邊一方面咧係有興趣嘅。可以撳開呢一個啦，之後咧再撳確定。另外指標方面咧，我會選擇咧係打開呢個使用者。然之後撳呢個使用者人數，再撳確定。打橫嘅列咧，我想將年齡、性別同興趣咧擺過去嘅。然之後打直嘅欄位咧，我就將呢個網頁與標題畫面擺落去。
點解我揀佢睇嗰啲咩網頁咧？就係大概啲人入到嚟我哋網站嘅時候咧，佢帶咗個咩嘅問題喺當中，咁我哋就可以諗翻佢實際上佢嘅需求係啲咩啦。然之後撳呢個值啦，將呢個使用者拉過嚟，再揀翻咧過去，你可以揀越長時間越好嘅，我就揀過去12個月啦。因為咧當中佢有好多 data 咧係流失嘅，所以我哋可以揀長啲嘅時間，大概就可以知道一個畫面我哋嘅網站入過嚟啲人係啲咩啦。咁就咁睇咧，太多嘅數字，我哋未必識得分析，同埋我哋記得揀翻呢一個顯示嘅群組，我哋要顯示得多啲啦。譬如呢度我哋可以揀20行啦，然之後呢一度咧都可以揀越多越好嘅，譬如揀500咁樣啦。咁咧我哋就大概將我哋過去1年咧入過嚟我哋嘅網站睇過啲咩資料，佢哋係男係女，佢哋嘅興趣咧都有咗一個 data 喺度啦。但係呢啲 data 咧太複雜啦，點去分析翻我哋潛在嘅買家落嚟咧？我哋可以先 download 咗佢先嘅 ，export 一個 CSV 啦。好 save 咗啲資料之後咧，就係見證奇蹟嘅時候啦。我哋可以翻去 ChatGPT 啦。好，翻到嚟 ChatGPT 啦，我覺得呢個 O1 Mini 係最好嘅。如果你用 POE 嘅話，佢應該都可以被試用1-2下嘅。咁咧，首先我喺度咧就講一講俾你聽，佢而家要做啲咩啦。好，打完呢段 prompt 啦，有興趣你可以停低佢睇我點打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將頭先嗰啲 CSV 嘅 data 咧 copy and paste 擺落嚟啦。好 ，copy and paste 啦，你要見到一紮 data 係一啲好似看似好複雜嘅嘢啦。然之後咧，我要提醒佢咧，我哋對於買家嘅 persona 咧，我想知道啲咩嘅。好，咁你就見到我基本上都係將頭先我嘅片講過嘅嘢咧擺翻落嚟，話俾你聽，我哋要收集呢啲嘅信息啦。最後咧，你可以講俾佢聽，你係做緊啲咩嘢嘅 business 咧，令到佢可以更加有一個好嘅提議俾你嘅。好，我最後都加咗一句啦，就係話我哋係做 digital marketing agency 啦，咁我有啲咩嘅 service 啦，咁提一提醒佢，等佢諗得好啲。咁就係咁簡單啫，我哋就可以叫 ChatGPT 咧幫我哋分析下究竟有啲咩嘢嘅 buyer 嘅 persona 啦。我都有啲期待。好，咁佢好 detail 晒，我想睇翻中文究竟實際上佢嘅內容係啲咩啊？好，咁我哋就睇下佢出嚟嘅內容係啲咩啦。佢覺得咧，我哋嘅潛在嘅一啲買家咧，佢可能係一個精通技術嘅女性創業家咁樣啦，有大學學位啦，佢係一個創業家啦，公司嘅創始人啦。咁 which is 我哋都係傾向多我嘅客係中小企老闆嚟嘅。咁佢哋嘅興趣係一啲啦，社交媒體啦，業務嘅成長啦咁樣。咁呢個痛點咧就係難以管理同優化 Google 廣告，其實係好真嘅，因為我過往揾我哋嘅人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呢一 type 嘅客人啦，或者係佢好希望將訪客轉換為客戶，呢啲都係揾得我哋 service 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人嚟嘅。再睇下另一個啦，呢個有啲料到喎，我真係有一個客，佢係做旅行社嘅，都好犀利啊！呢一樣嘢，我睇下佢點解可以揾得到呢啲 data 出嚟先。Oh no！ 真係 exactly 有少少似我之前嘅一個客人，佢就係大概係一個咁樣嘅客人嚟嘅。即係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因為 Facebook 暫停，所以揾我去做 Google 廣告咯。尋求數位成長嘅科技男性。OK， 難以跟蹤同分析，呢個都係嘅。我啲客人裏面好多時候唔係好識得點樣去追蹤啲 data，所以去揾翻我哋嘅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比我想象中更加做得好，因為佢真係 learn 咗我網站嘅 data， 同埋佢講得出好多嘅 pain point 咧，係真係過往啲我客人嘅面對。咁我可能咧都可以再多啲假想地去諗下，原來佢哋嘅心理係諗緊呢一啲嘅內容，咁我都可以再去 learn 多啲，然之後我再去講，或者我做 landing page 拍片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咧即係 focus 多少少係呢3種嘅人我去講嘢，或者我淨揀一種人出嚟去講嘢咧，都有機會係更加重嘅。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係咪佢頭先講嘅呢3種人之中其中一種咧？歡迎留言同我講啦，真係令我覺得好 amazing 啊！當我諗到呢一個 idea， 再將佢抌俾 ChatGPT 嘅時候，我估唔到佢嘅成效係可以咁好。有好多咧，真係我過往咧揾過我做生意嘅客人嘅一啲特徵嚟嘅。因為有時候我哋諗 persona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淨係諗我自己一個點嘅人，我嘅客都應該係一個點嘅人。其實唔係嘅。當我哋用呢啲叫 quantitative 嘅方法咧，係去做呢個 research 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有啲新嘅 finding， 令到你知道潛在客人嘅增長點可能喺呢啲地方。然之後你嘅 marketing campaign， 你未來要做嘅宣傳企劃，好多時候咧都可以更加精準地對住呢班人。所以咧，即係科技帶來生活嘅改變啦。今日呢條片到呢度啦。如果呢條片幫到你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